感謝你哋收聽靈修 DT 4.0，一個每日同你一齊成長嘅頻道。我係你哋嘅靈修主播老詹，唔好唔記得訂閱我哋嘅 Podcast 或者 YouTube Channel。你哋嘅支持係我哋製作呢個節目嘅最大動力。弟兄姊妹，你哋好啊！嚟到靈修 DT 4.0，又係老詹同大家一齊咧去靈修啦。今日咧，我哋會靈修嘅經文係路加福音嘅第24章。路加福音第24章最主要係講緊咧，我哋點能夠咧尋回咧復活嘅主嘅同在。當我哋讀路加福音第24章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呢一章係講關於耶穌點樣復活嘅經文。但你有冇留意到一件事呢？呢一章開頭並唔係咧充滿咧好開心、好快樂嘅境況，相反嘅，佢哋係充滿住咧好多困惑啦、驚惶啦，同埋憂愁啊，同埋咧一啲難以置信嘅一啲嘅事情。婦女帶住一啲嘅香膏去到個墳墓度，就為咗處理咧耶穌嘅屍體，而唔係為咗咧迎接主嘅復活。彼得跑到去呢個墳墓嘅時候，睇下個細麻布嘅時候，心裏邊亦都感到稀奇。但係嗰兩個人並冇因為佢喺當中揾唔到耶穌而感到興奮，知道耶穌復活，反而係翻返去佢自己嘅地方，亦滿面咧都係愁煩咁樣翻到去。係咪好似我哋生命嘅光景呢？有時我哋明明係知道我哋係神嘅兒女，亦都知道神有大能，但係亦都喺我哋生活面對一啲嘅重擊嘅裏面，或者一啲長期入邊嘅禱告未能夠應允嘅情況底下，我哋就會好似嗰兩個門徒一樣，背住耶路撒冷咁就越走越遠，覺得冇晒盼望，冇晒希望。今日喺路加福音24章入邊話俾我哋聽，呢個復活嘅主係點樣讓我哋喺最灰心嘅時候，真正咁揾翻我哋自己。呢章當中記載嘅係有一件事，就關於呢兩個門徒正正喺離開耶路撒冷嘅時候，佢哋就講緊耶穌被釘死呢件事。佢哋講係一句非常心碎嘅一樣嘢，因為佢哋素來盼望呢位救佢哋嘅彌賽亞，以色列嘅王，今日佢已經埋喺呢個嘅墳墓嘅裏面。但係你睇下，佢話原嚟佢素來所盼望嘅已經過去啦，已經結束啦。喺當中佢哋所面對嘅打擊係何等嘅令佢哋灰心。但喺嗰個時候，耶穌親自咁樣親近佢哋，同佢哋一齊行。但係佢哋卻分唔清嗰個係耶穌，因此佢哋眼睛迷糊，認唔出係佢。喺嗰度俾我哋一個好大安慰。當我哋憂傷失望嘅時候，我哋嘅眼目，我哋所見到嘅嘢都係模糊嘅。即使神同我哋好靠近，神同我哋講說話，有時我哋都認唔到呢位就係神啊。當我哋越嚟越靠近主嘅時候，你會見到我哋一直喺度埋怨，我哋一直咧喺度喺睇個情況度不斷咁樣咧係掙扎，而卻聽唔到神喺我哋旁邊嘅聲音。今日你是否願意喺你失望裏邊同樣知道一件事？佢係願意聆聽你嘅訴苦嘅，佢係願意聆聽咧你嘅抱怨嘅，佢係願意聆聽咧去聽你佢每一句說話。呢兩位門徒點解後嚟佢哋會火熱起嚟呢？唔係因為佢哋見到神蹟，係因為耶穌將經上邊所指着佢自己嘅嘢話俾佢哋知，讓佢哋明白啊！耶穌冇即刻將佢嘅釘痕嘅手俾佢睇。而係首先令佢哋去到神嘅話嘅裏面，去到佢哋所唔明白嘅事情嘅裏面。呢度正正提醒我哋喺屬靈上面嘅復興，往往都係回歸翻聖經裏面開始嘅。當我哋覺得心灰意冷咧，當我哋覺得信仰對我哋冇咩用咧，最好嘅解決方法，最好嘅解藥就係揾一個能夠刺激我哋特會，絕對唔係，係要讓我哋安靜下嚟。讓我哋嘅主嘅話再一次咁重新喺我哋裏邊開始解開我哋心裏邊嘅一切嘅疑惑。當我哋明白到原來我哋所受嘅苦都係神嘅計劃裏邊嘅，原來十字架並唔係失敗，而係榮耀之路必經之道。我哋就知道我哋冰冷嘅心，可能我哋有時覺得冇得選擇，但係就好似嗰兩個門徒一樣，喺佢哋裏邊開始燃點起嚟啦，開始燃燒咧神俾我哋當中對佢嘅愛火。再一次咁樣恢復起嚟，好有趣嘅。以為兩位門徒咩時候認出耶穌呢？原嚟唔係佢哋聽講耶穌所講嘅聖經嘅時候，乃係擘餅嘅時候，唔係一啲特定嘅聚會，而喺我哋日常嘅生活嘅裏邊，喺我哋同神團契嘅當中，耶穌向門徒顯現，係證明佢唔係一個死咗嘅人，一個靈魂，
乃係佢係有血有肉咁樣真正嘅復活。因此你會見到你哋喺度食乜嘢啊？於是喺面前係食咗一條燒魚，亦都同樣話俾你聽，復活嘅主唔係一個靈魂，佢係真實嘅，佢係可以觸摸嘅，佢可以進入我哋平凡嘅世界嘅裏面嘅。復活嘅能力唔單止喺教會裏面，更加喺我哋嘅餐台上面，喺我哋屋企裏面，喺我哋工作嘅裏面，喺我哋學校嘅當中。你是否願意接待呢啲嘅人喺我哋生命入邊出現啦？因為神要透過或喺我哋生活嘅每一刻裏面，話俾我哋知道佢係與我哋同在嘅。當我哋敞開我哋嘅生命同人連結嘅時候，我哋往往就能夠見到耶穌。故事喺最後有個驚人嘅轉變，就係呢兩位本嚟好疲倦、絕望同埋唔知點算，亦都喺諗住咧翻去門徒當中好失望嘅弟兄。喺天色已晚嘅時候，佢哋立即起嚟翻去耶路撒冷。佢哋嘅路向開始轉變啦。佢哋本嚟係逃避嘅，呢一刻佢要成為神嘅見證。親愛弟兄姊妹，今日你嘅心情係點呢？你係咪亦都係喺呢條信仰嘅路上邊覺得好疲倦？你嘅心係咪是否開始冷卻呢？你係咪覺得主離你好遠呢？喺路加福音24章嗰度講到3件事。當我哋誠實咁喺主面前講我哋生命入邊失望嘅事情，要同樣開始打開神嘅聖經，求主俾我哋咧能夠讓我哋嘅心開竅啊，讓我哋能夠重新見到佢喺我哋生命入邊嘅計劃，唔係淨係見到我哋生命入邊嘅困難，而讓我哋可以彼此連結喺我哋嘅生活，喺我哋嘅團契嘅裏面，俾我哋喺教會生活裏面能夠經歷一個又真又活嘅主啊！弟兄姊妹，讓我哋一齊禱告啊！親愛主，多謝你，因為你讓我哋今日見到我哋生命入邊咧，其實有好多軟弱嘅地方，有好多嘢咧都係做得不足，有好多時候咧我哋咧嘅信心咧都係軟弱嘅。但係主啊，你冇因為咁樣緣故咧去放棄我哋，你冇因為咁嘅緣故咧係咧丟棄我哋，讓我哋咧活喺失望同埋困難嘅當中。求你今日再一次咁打開我哋嘅心裏邊嘅眼睛，讓我哋能夠見到你。讓我哋知道主啊，你嘅話能夠將我哋嘅心裏邊再一次咁灼熱，讓我哋再一次咁樣咧恢復翻對你嘅愛。除咗我哋裏面嘅受煩之外，主啊，求你好似呢兩個門徒一樣，讓我哋立時咁樣起嚟，即刻咁樣咧去回應你，帶到你喺當中喺我哋生命嘅裏面，讓我哋經歷你復活嘅大能、復活嘅喜樂，讓我哋奔向主啊，你為我哋預備嘅道路嘅裏面。多謝你耶穌，多謝你，我哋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多謝你嘅收聽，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